放假啦，放假啦！咁今日帶大家食一個好特別嘅拉麵，係麻婆豆腐拉麵啊！就係呢間啊，就係呢個啦，麻婆豆腐芝士拉麵，1400円。兜口兜面喺你面前燒，真係唔食得都睇得啦。咁呢碗麻婆豆腐拉麵都算係我喺大阪食過比較有特色嘅拉麵嚟嘅。咁你真係嚟嘅話，我建議你揀冇湯嗰個版本，因為我個人覺得冇湯係好食啲嘅。咁呢個麻婆豆腐加芝士嘅汁咧，都係正到黐線嘅。麵質方面咧比較粗身啲啦，所以我個人覺得其實成碗麵都幾飽肚。因為呢間鋪頭咧係有中場休息嘅，所以嚟之前咧記得要留意時間。如果唔係嚟到好容易摸門釘嘅。話咁快就食晒啦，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今日就帶大家嚟食提燈。咁提燈係乜嘢嚟嘅呢？其實提燈就係一個未成熟嘅雞蛋，連埋一串雞嘅輸卵管一抽咁樣嘅串燒呢，就稱之為提燈。如果你係中意食生雞蛋同埋三文魚子爆開嗰種口感嘅話呢，呢個提燈你一定要試。而且呢一間餐廳亦都係我所有外國朋友嚟親大阪，我都必定會帶佢嚟嘅其中之一間。所以下次如果你嚟大阪，真係一定要試下。當個提燈喺你嘅口入面爆發嗰陣時呢，呢個口感真係畢生難忘。多謝各位。食麵啦，食麵啦！今日又係食雞白湯，就係後邊呢間金麥啦。話咁快食完啦，湯夠濃，麵夠彈，肉夠腍。都幾推薦，同埋喺心齋橋美國村附近。如果遊客嘅話，非常適合你。不過價錢小貴，1450円。不過我諗遊客冇乜所謂噶啦，有興趣嚟試下啦，唔錯噶。拜拜。今日就嚟到呢一間暫時我覺得全大阪最好食嘅天婦羅。你一見到佢呢個新鮮炸爐就知係咩料啦，真係即叫即食。咁其實劈頭第一嚿呢，就係一個炸嘅吞拿魚腩，佢上面呢一劈呢，有少少似明太子，係非常之好食。同埋真係全部都熱辣辣，所以大家食嘅時候唔好咁心急，唔好辣親個嘴仔啊！第二嚿呢個雞胸就不得了啦，入邊呢係包住一嚿紫蘇葉。如果中意食紫蘇葉嘅朋友呢，一定覺得呢嚿雞肉係好正。我從來未食過一嚿雞肉係搭住個紫蘇葉再攞嚟做天婦羅，因為我今日食呢個係創意料理啦，所以其實佢好多菜式呢喺出邊真係未食過。仲有明太子俾你撈白飯，跟住呢個塔塔醬配三文魚呢，我自己覺得就正常發揮，係好食嘅，同埋新鮮炸出嚟呢，一定係冇得頂嘅。呢個黑松露鹽啊不得了啦，搞到我都想買支翻屋企。呢一嚿原本我以為係炸豆腐，一咬落去先發覺，我真係第一次食，原來係炸蘿蔔啊，即係炸大筋。你有冇食過天婦羅大筋啊？跟住呢條露筍咧都係正嘅，因為咧新鮮炸出嚟啦，同埋超級多芝士，啲芝士係即場喺你面前刨出嚟，夠晒新鮮。再落嚟就係一個麻婆豆腐嘅天婦羅，外邊炸得脆，入邊夠腍咧就梗噶啦。如果中意食麻婆豆腐嗰種汁嘅咧，啱晒你，1400幾yen 7件新鮮天婦羅，你去邊度揾啊？仲要白飯任裝啊大佬！最後一件呢，就係望落去好勁，但係食落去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炸番薯，個番薯呢係比較爽口嗰種，唔係好腍嘅。咁但係總括嚟講呢，呢一餐真係滿意到不得之了。但係要提醒大家，因為佢都要排少少隊嘅，我今日11點幾去到呢，都排咗1個鐘頭，但係極度推薦大家有機會嘅話呢，記得嚟大阪日本橋試下呢一間餐廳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放假啦，放假啦！而家係食咩？今日係食煎麵啊喂，就係呢間啊，喺美國村嗰度。今日係星期日嘅5點半，而家就唔使排隊，但係平時食飯時間都要排少少隊噶。嗱，有辣有唔辣，950、1250，我通常就食呢個嘅。2大塊肉再加粒溫泉蛋，嚿肉真係幾大塊下噶，2塊咁多添。仲有呢個湯入邊都有啲肉噶，見到仲有2塊咁嘅肉，都幾大塊嘅大佬。正常人真係一定夠飽，加翻啲呢個紅油添。仲有佢呢個煎麵嘅湯係真係熱辣辣嘅，真係正。食完包你唔會投訴，唔講咁多，食麵先啦，真係食夠晒㗎。食完啦，真係飽到撲街，唔係講笑。但係你話點樣好食呢？真係唔識講。總之好食啦，包你食完唔會後悔。如果下次離開美國村呢，絕對可以嚟呢一間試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呢個拖羅咁大兜，講緊都係900yen啫。大家好啊，今日就介紹一間性價比極高嘅居酒，喺日本橋附近，非常之方便，有幾間分店，所以嚟到大阪呢，絕對係可以入去坐下食下嘢嘅。嗱，大家認住呢個招牌啊，喺日本橋啊、蘭波都有幾間分店。大啤一支600yen啊，
呢個拖羅咁大兜，講緊都係900yen嘅。但係如果你哋要點呢個拖羅嘅話咧，記得用佢呢一張紙咧，先可以嗌到呢個拖羅，因為佢俾你嗰個 QR code 咧係冇呢個拖羅喺度嘅。大家睇下佢肥美到咧。呢個價錢簡直係超值，我要講得清楚啲啊！咁大嚿900yen係大概有10嚿左右啊！仲有呢個海膽壽司啊，600yen 2嚿，呢嚿壽司先要600yen，仲有2嚿啊，大佬！600yen 2嚿真係冇投訴，咁樣埋單先2100yen，真係邊度揾大佬？所以大家如果下次嚟喺蘭波日本橋咧，一定要嚟呢度坐低嘆翻杯啤酒，再整翻個拖羅，再食埋個海膽。大家好啊，今日真係有正嘢，雞湯嘅煎麵你食過未先？就係佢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1020yen雞白湯煎麵。呢間啲雞白湯拉麵好多人食過，但係雞白湯煎麵你有食過未先？真係好撚好食，淨係睇個擺盤啊，都知佢堅料啦。嗱，咁個麵嚟講，其實真係得一塊肉咁大把嘅啫。個湯嚟講咧，真係得一嚿肉咁大把，但係真係好撚好味。唔講咁多啦，食咗個麵先，真係好正啊！真係冇辦法啦，終於都忍唔住要介紹俾你哋呢一間燒肉5000yen任食，真係抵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我自己喺度咧，差唔多食咗10次噶啦。但係點解一路都唔介紹俾你哋呢？因為本身呢間鋪已經係好很多人，我驚介紹埋俾你哋呢，我自己都食唔到。咁但係我抱住慈悲為懷嘅心態，我都係介紹俾你哋，咪眨眼啊！嗱，真係介紹咗噶啦，盡咗力噶啦。真係好重嘅蠔味啊！放假啦，放假啦！今日又食乜嘢呢？就係食呢一間歷時拉麵啊！呢個煎麵望落去好有特色咁喎，真係好重嘅蠔味啊！但係個湯呢，有少少唔夠熱，但係絕對係好特別嘅個湯底。湯入邊呢，就有2粒咁嘅肉，肉就真係唔多噶啦。如果煎麵嘅話呢，真係完全冇生蠔啦，話俾你聽。但係總括嚟講咧，呢一間拉麵咧，我真係覺得係非常之有特色。個湯底咧，真係唔係咁多地方可以食到，所以我覺得如果嚟大阪旅行咧，非常之值得嚟呢一間試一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煎麵個湯咧，蠔味重好多，記得嚟食咧，食煎麵啦。大阪最正嘅醬油湯底。放學啦，放學啦！今日嚟食醬油拉麵啊！呢一個都算係刻骨銘心，就係呢個最推薦嘅啦，900yen。望下個樣幾咁靚仔，咁俾大家睇下啦。900yen嚟講咧，有4塊咁嘅叉燒，咁然後中間一大堆葱，咁有啲筍咁嘅基本嘅，同埋個湯嘅顏色望下真係好靚，即刻試個湯片。佢真係我食過最好食嘅醬油湯底。試埋個叉燒，叉燒係偏瘦嘅嚇，麵身係比較幼。